哇！你睇下呢個環境係咪好身處呢個烏鎮或者呢個麗江咁呢？我哋呢個小區係一個新中式嘅別墅。我哋先上航拍睇睇環境先。嚟到呢新中式別墅呢，咁啊傳統嘅敲門方式，我哋冇門鐘嘅，靠呢個開。咁啊開咗門啦，我入去睇睇。嗱，嚟到我哋先有一個庭院啦，咁我呢個庭院咧又寓意為聚財啦。咁另外嚟到你仲有一個門口喎，我哋叫做二進門啊。咁啊步步高升啦，咁啊嚟到呢個位嗱，呢個空間咧大概有成4米嘅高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入到呢個玄關位，咁呢邊可以做一個鞋櫃咁啊。重點我哋睇睇呢個位就係佢個設計啊，因為喺一啲新中式或者呢啲中式嘅別墅咧，個設計好尷尬。咁我相信好多觀眾都睇過一啲別墅啊，佢哋都係用一啲紅木家私啊，或者一啲傳統嘅設計為主。咁但係今日我哋睇呢一套咧，係結合咗一啲新嘅設計元素落去嘅喎。呢度咧係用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，用咗一啲灰色搭調，咁啊做呢個木飾櫃啦嚇。咁啊你再睇睇嗱，佢做埋個隱藏式冰箱嘅喎。咁另外個全屋呢度咧，亦都用咗呢智能家具啦。佢呢度佢搭配咗呢個大理石，而唔係以前傳統嘅嗰個紅木台啊，大理石加呢啲燈，咁係咪好有 feel 咧？嗱，呢個廳中規中矩，呢個廳咧啊，大概有4-5米度啦。咁佢做咗一個大理石呢個電視背景牆，另外佢做埋呢個少少嘅點綴，咁啊成個設計感就出晒嚟㗎啦。咁啊房間咧嘅設計咧，佢搭嘅都係一啲呢啲咁嘅木飾面啊，佢睇落嚟佢復古得嚟咧，又不失呢個新穎喎。廁所冇乜好講啊，基本上都係正規嘅廁所設計啊，佢冇刻意去點綴喎。咁關鍵位係嚟翻呢度啦，呢一間房間啊，咁個衣帽間你睇下，佢啲玻璃佢又唔係用普通嘅嗰啲玻璃，佢反而係用咗入邊有一啲金絲線嘅啊。金絲線嘅透明玻璃去點綴翻呢個中式嘅感覺，咁啊拉翻嚟呢邊個床咧，咁其實佢床都係其實係現代床嚟嘅，咁但係佢做咗一啲呢啲色調嘅搭配同間隔嚟，咁去撞翻呢個玻璃嗱，咁其實佢每一個戶型入邊咧，佢都係有一個門係可以出去嘅，咁啊我哋睇睇，因為佢為咗咧外邊嘅整體性咧，佢所有嘅門啊，佢都係有做咗呢啲古式嘅拉線，咁入邊咧係包木。外邊係呢個鋁合金啊，防水嘅。咁整體個格局出嚟咧，其實係好自然嘅嚇。嗱，作為一個中式別墅咧，茶台係必備嘅。咁呢度嘅空間咧，預留咗一張茶台，你睇個搭配。我哋後邊可以做書台，可以擺一啲茶。咁另外呢個空間咧，佢仲做咗一個小小嘅園庭喎。咁平時你想喺度靜思下或者睇書咧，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獨立思考空間嚟㗎。嗱，嚟到呢個位，同樣係呢個設計。左手邊有一個洗手間，咁呢度都係有一個客房嘅，咁都係嗰種延續翻上一個房間嘅設計感覺。咁對出嚟呢度咧有個花園啊，呢個花園咧就中規中矩做咗呢個蘇式園林嘅設計，有下沉式嘅一個魚池啦。咁另外呢度做咗一個小假山，我哋可以睇到喺呢個園林外邊啊，佢哋全部都種晒呢啲比較高嘅呢個竹樹啊。咁竹樹咧寓意又好啊，另外咧係會提高你睡眠質量嘅。咁另外你喺中間會種咗一棵大嘅羅漢松啦，呢個大嘅羅漢松可以俾到你一個樣嘢咧，就係一個富貴感啊，係嘛先？咁其實住喺呢啲中式園林有一個好大嘅特點就係咩咧？你睡眠質量一定會好嘅喎，因為咧佢周邊樹木多，晚上啲風吹過沙沙沙，你瞓得一定好啲嘅。咁我哋穿翻過去，我哋上2樓睇睇啦。哇！我哋上到2樓啊，我哋睇下。呢個別墅我哋仲係裝咗呢個電梯，我睇到個電梯都有做咗一啲相應嘅中式設計，氛圍感滿滿嘅。咁啊，我哋過嚟呢邊睇啊，呢邊係一個主人房啊，一個太套廁嘅，咁啊同埋呢個更衣間。咁我睇下更衣間啦。咁啊衣櫃基本上佢成棟嘢嘅設計都係用一種風格。咁啊關鍵位就嚟咗呢度，喺呢個窗台位啊，加咗一個少少咁嘅櫃咧，加埋一個圓形鏡啊。係咪古色古香好有味道咧？咁我哋嚟翻廁所啦。咁呢個廁所空間咧，延續翻現階段普通嘅設計，有個浴缸啦，冇乜好講。咁我哋上去呢邊再睇睇呢個。咁個2樓嘅房間咧，佢全部都做咗呢個門嘅。咁我哋都開出去，可以睇下。嗱，咁平時咧，同你屋企人可以喺度
傾下偈，或者同啲朋友傾下偈，其實好舒服嘅，仲可以望到下邊嘅園林啦。你可以睇到外邊嘅竹啊，聽到外邊嘅鳥聲啊、水聲啊，包括呢個竹葉聲啊，咁係好舒服嘅，瞓覺一定係 OK 嘅。咁另外平時聚餐咧，呢度仲有一個 L 型位喎，咁你可以喺度 BBQ， 其實夠晒空間嘅。咁穿過呢度，同隔離嗰間 BB 房係穿埋一齊嘅噃。咁BB 房咧，咁個設計又冇乜好講啦。咁基本上係延續翻一啲後生少少嘅，但係個後生得嚟咧，佢同呢個窗啊，呢個風格其實都結合到嘅，重點都係有黑色調同埋灰色調嚟做一個結合嘅。最後為咗年輕化，拉咗少少嘅黃色點綴啊。咁嚟翻呢邊 BB 房都係有衣帽間嘅，咁呢度差唔多，相對嚟講咧個廁所肯定會細少少啦。嗱，我哋行完一圈啦，咁成個整體嘅新風格同埋舊風格嘅雙衝撞嘅呢個中式設計咧，其實係俾到你一個驚喜嘅。咁如果屏幕前嘅你對呢種咁嘅設計風格嘅別墅感興趣嘅話，你可以約下我，帶你去了解下。關注我，下集更精彩。